喂，hello，喂，係咩料？係點啊？深水埗軍營3塊，得2塊啫喎。阿頭我仲未睇到喎。緊要啦！我講中票喂，呢啲好似仲靚啊，2塊喎。飛就唔係飛，嗰個反映唔到嘅，睇太細啊啲件。你應該影到啦，你可以。出個塊啊，來。哦，真係幾細。嗰個真係你真係飛嚟啊！有冇招字啊？哇，好嘢好嘢！ES 點解啲？點解可以咁甜嘅咧？係啦，一粒心就甜啊嘛！嗱，我下次呢個電掣有咩問題，即刻 call 你即到啊！好甜喎！同埋咧，佢話唔得嘅，佢話唔好要呢嚿，要第二個。根本佢唔賣啫，揸曬嘅。佢都會擔出去元朗去賣嘅，不過咧就係50蚊賣到，但係佢當公子就當公子啦。哇！咁而家先食鴨掌。哦，邊個真靚仔？邊個都靚仔。我講得咁多。多嘢。阿嬸係啊，依家都靚啦，唔死啊。點話啲根本都冇得開。嗰個係大隻撈底啊！唔係個個都最靚嘅得啦。加個飯單，飯單幾？係。我等你兩個字冇。有好位先慢慢落啊！得啦，好多人落晒啦，哇！真係呢度好遠啫。